Hello， 大家好。趁住我啱啱有啲空檔拍完個 one take 啦，想同大家分享下啲大提琴技術啦。咁琴晚咧，因為啱啱教完琴，有啲同學咧就拉咗，即係好努力拉一首歌俾我聽咁樣樣。咁跟住咧，我就發現咧，佢哋個發音咧嗰度有少少棘棘地喎。咁咧都想同大家分享翻啦。咁通常咧我見同我練完琴之後咧，佢哋會專心咧去諗一啲即係點樣可以拉好啲，但係喺呢個部分裏邊咧，唔算好集中去捉到究竟佢嗰一刻想拉啲乜嘢嘅。總之就係可能係 fix 咗左手之後咧，就已經差唔多諗唔到可以再做啲咩啦。咁通常咧發音呢個問題係好重要㗎，有好多時候咧學生都係會唔記得咗，其實右手先至真真正正係即係發音個重要性係喺右手技術啦。咁尤其是咧 outside string 咧係特別難控制嘅。咁今日我講少少關於個右手嘅低音線啦。嗱，譬如如果咁樣講，我就咁拉響佢之外咧，你仲聽到啲咩？應該係聽到咧低音線嗰種音色嘅。係啦，低音線有一種咧沉穩嘅音色。咁呢個音色裏邊咧，點樣可以令佢發音特別好咧？首先你個人真係要放鬆着地啦，同埋低音線咧，你放落去弓嘅角度係非常之重要嘅。我之前喺 Kara 話你知咧，都有同大家講到咧，弓同線之間咧要喺90度去拉啦。如果呢一樣嘢唔做得好準確嘅話咧，就會好難令到條線咧嗰個發音咧係 focus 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啲同學仲係即係將支弓咧靠近自己咁樣去拉咧，係啦，然後覺得唔夠力，再用前臂去壓落去咧，就有少少似尋晚嘅同學有少少呢啲問題啦。咁呢種同學即係呢種技術咧嘅破綻咧，唔係一兩個同學係咁嘅，其實好多人都係咁樣做嘅。所以咧 outside string 個角度其實真係特別難揾嘅。我只會覺得咧，你如果假設你係爬龍舟嘅，咁呢個係你支槳咧，其實係比較容易啲去揾到啦。揾到個90度角之後咧，你要輕輕將隻手放落嚟啦，然之後坐好之後，膊頭放鬆，深呼吸，呼氣。係啦，你假想咧呢條線上高咧有一個鐵波咧擺喺度，然之後隻手放鬆，成個人放鬆，膊頭放鬆。咁呢個聲音裏邊咧，除咗你好小心 fix 嘅音準以外咧，就仲有音色啦。咁所以拉琴嘅時候咧，留意個線嘅角度咧，容易 focus 啦，然後放鬆攞個重量之後咧，當你拉低音線嘅時候，聽下個音色。你除咗音準之外，要好特別留意音色嘅重要性。